咁咧水銀咧，其實咧你望下呢張相啦，唔知大家有幾多個認識水銀啦？其實佢係一個咧比較少有啦，或者係差唔多係絕無僅有嘅一個金屬咧，喺嗰個常溫之下咧係一個液體嘅狀態嚟嘅。咁咧水銀咧，我諗睇咗課文，大家都會有學到啦。我哋以前細個用嘅探熱針咧，就係咧佢點解可以量度到個溫度咧？其實就係透過汞啦，汞即係水銀。咁啊，透過呢個水銀咧，因為佢對於嗰個周遭環境好敏感，所以咧佢熱啲凍啲咧都會影響佢嘅變化。咁當呢個水銀咧擺咗喺個溫度計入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作為一個標記去睇得到，佢嘅變化升高咗，佢會變成點咧？咁我就會睇得到佢可以因為一啲些微嘅變化，可以睇得到佢嘅變動，從而得出我哋話量體溫嘅嗰個做法啦，個工作啦。咁咧而咧水銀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好記住咧，就係佢嗰個情緒性格咧係好明顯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。好 aggressive 嘅意思係咩？係如果佢嬲起上嚟，即係佢嘅情緒狀態咧並唔係好和平，並唔係和諧嘅，佢係會好明顯有一個感覺咧係佢會個人好暴躁嘅。因為我記得我有講過分享過，我以前都有一個時間有一個 moment 嘅牙痛咧，係出現咗水銀呢個狀態。咁而咧，當平時嘅你並唔係一個咁 aggressive，唔係一個咁猛整暴躁嘅人，當你經歷住一個水銀嘅一個症狀圖像嘅時候咧，你係真係會咧好猛嘅，即係咧係嗰個猛係真係好嬲嘅，即係好猛。點解我成日都咁痛㗎？咁樣嘅個狀態。咁咧，而呢個嘅好猛嘅狀態咧，我哋盡量投入下呢個礦物質先。好多嘅針藥啊、美容產品啊，好多嘅嘢入邊都會加入呢個水銀汞作為一啲材料咧，因為佢本身個抗菌力係有一定嘅作用嘅。啊，你可以想象下呢個好似軍人咁樣嘅人啦，佢攞住個盾啦，咁其實咧佢咧水銀本身就可以抵禦一啲菌，去抑制佢哋嘅。所以咧，點解當其時咧，連嗰個即係話植牙嘅時候咧，補牙咧，啲人都會用水銀嘅，因為佢嗰個 protection 好好嘛。咁但係佢嘅另一極咧，就係佢亦都會因為抵抗好叻嘅時候，佢同時自我摧毀都好叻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佢亦都會因為有啲人長期接觸住水銀嘅時候，佢都會造成口腔潰瘍。所以其實咧，點解話我哋打免疫針會有咩流合汞啊？佢都係一啲複合咗嘅一啲水銀嘅一啲化合物啦。但係其實佢都希望做到防腐啊嗰啲作用啊。咁但係當然佢嘅唔好處就係你啲少入落個身體度，有啲人身體狀態唔一定個個都咁叻嘅時候咧，可能就會有啲反而俾個水銀毒影響咗我哋嘅腦神經系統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啲嘅汞咧，我哋就話有辣有唔辣，係啦。咁最好就係當然對於順勢療法嚟講，我哋用水銀嘅療劑係好安全啦，因為我哋已經將原物質大量嘅稀釋震盪咗，所以我哋唔會有任何嘅呢啲有機會影響身體嘅一啲毒性。但係如果我哋原物質接觸嘅話咧，係一定有呢個影響嘅。咁咧頭先所講咧就係話佢咧，你諗下水銀咧就係一個咁樣狀態嘅一個人嚟嘅。佢咧就係會覺得我一係同你死過，我唔同你死過我就會死㗎啦，即係唔係你死就我亡。因為佢係處於第12棟，就係佢需要維護自己 protect 自己嗰個感覺好強烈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話點解我哋家居嘅課文點解佢會話好似覺得世界係敵人咧，要打倒佢哋咧？點解佢會話喺敵人進攻之前就要打咗佢哋先咧？其實咧呢個咧都係呢個物質嘅一個喺人嘅驗證當中顯影到出嚟，我哋就叫做 rubrics 啦，即係我哋就叫做我哋一啲療劑嘅選項啦，有呢啲 point， 因為咧出得呢啲 point 咧喺驗證過程當中咧，真係唔係一兩個人有呢個感覺嘅。係喺統計驗證嘅時候做研究嘅時候咧，係有 certain amount 嘅人咧，佢哋都會有喺食呢個水銀療劑驗證嘅時候，佢哋都表達咗有呢個唔同咗嘅地方。嗱，大家咩叫驗證咧？
大家喺睇翻課文嗰度咧就有講噶啦。喺健康而敏鋭嘅人嘅身體當中，佢去嘗試用療劑，然之後佢感覺到佢身心肉體嘅變化，佢就會寫翻出嚟，即係去作為一個療劑嘅驗證資料擺落去我哋嘅療劑選項匯集，就變成咗我哋嘅療劑綱目啊，療劑嘅我哋叫做 Materia Medica。放心，呢啲唔考嘅，只不過我俾個概念你就係話啊，呢啲咁得意嘅，原來呢啲嘅礦物質咧，佢哋咧係有啲人真係會有呢啲感覺噶嘛。唔知你哋有冇認識一啲人？即係譬如我哋有時，譬如我診症有啲慢性嘅病人，咁我哋去了解佢個病之外，我都了解佢點樣睇呢個世界。佢哋會有呢啲感覺㗎，佢哋就會覺得吓，咁我梗係要喺佢未起我圍嘅時候，我梗係要打柒佢先啦咁。咁有啲人係嗰個由細到大可能佢好多家長成長嘅因素啊，家庭環境嘅因素啊，令到佢會容易有呢一個傾向嘅想法，佢嘅所信所感。咁我哋咧都會係喺個 mind 嗰度咧，喺個精神層面，我哋會留意到呢一啲 point 嘅，係啦。咁喺家居嘅呢個課文入邊咧就唔使咁複雜嘅。總之咧，如果個案話俾你聽，唉，佢咧變得好暴躁。佢咧成日都覺得有人想去傷害佢，所以佢要喺未發生呢個傷害之前，佢咧就好想要去做一啲嘢啦，或者係佢已經覺得好唔舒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喺精神層面上面，我哋要留意要記住佢嘅。咁而咧佢嗰種 aggressive 咧，係會可以攞到實人嘅。如果你話用水銀啊、瀉根啊、馬錢子啊、硫苷嘅話咧，我諗水銀同埋硫苷都係數一數二嘅啦。係啦，其次咧先至係馬錢子，馬錢子都係暴躁啲咧，都未去到話好要殺人，殺唔到人嘅。瀉根都唔殺到人嘅，最多係好惡咁樣叫你出翻去嘅啫。咁大家可以感受下個程度。咁咧點解我會用呢個公仔咧？就係其實咧佢哋咧。係一個溫度計啦，好敏感嘅狀態啦。其實咧，同佢哋嘅心情都一樣嘅。佢哋都係咧，可能咧，即係好平時都唔見你咁惡嘅，突然之間嗰一排可能我牙痛嘅時候咧，好個人真係好嬲啊。係啦，因為咧，你諗下，我嗰一晚咧就牙痛啦，咁咧我咧個口咧係會感覺到有啲好多口水嘅分泌，呢個係水銀最獨特嘅狀態。如果你要開水銀嘅時候咧，不能沒有呢一啲嘅症狀。咁譬如我哋個口可能會有一種金屬嘅味道啦。咁有啲人唔知金屬係咩味噶嘛，亦都有啲人感覺到係一種血嘅腥味，都係類似咁樣啦。而咧嗰個口水係好多嘅，係唔知點解咧？你瞓覺你會成個枕頭都好容易流咗啲口水出嚟。OK。咁啊，個口嘅味道特別勁啦，即係平時你可能瞓醒覺你先有口氣嘅啫嘛，係咪？如果你經歷緊呢個牙痛嘅時候咧，牙嘅唔舒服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全日個口都係有陣味喺度嘅。OK，係啦，咁而且咧，係會好想飲水，飲水好似稍為舒服啲嘅，但係冇解決到嗰個問題。咁加上咧就係夜晚咧係會好容易出汗，即係日頭已經猛噶啦，夜晚諗住瞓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出汗，咁加上個狀態咧就係佢又熱又凍嘅，即係譬如你夏天咁，你又會覺得有少少涼，你想冚被，但係當冚被瞓着咗少少嘅時候，又覺得好熱，跟住又出晒汗，今日想揭開個被啦，係咪？當你揭開個被，你又 feel 下你個人咧就流汗濕濕地，又有翻有啲風嘅感覺，但係其實可能現場冇風嘅，不過係個人咧對於個溫度嘅偏差咧係好有感覺。所以咧，又係究竟，又熱又凍，根本就瞓唔得冧嘅成程，跟住咧個牙又痛啦，係啦，咁好彩嗰陣時咧，我就認識咗順勢療法啦，就即刻用呢個水銀，就好明顯係即時減輕嘅。不過咧，我嗰陣時咧真係好初學，我就追住隻療仔食，即係我覺得食完之後好明顯好快好咗，咁佢開始又有翻啲唔舒服嘅時候，我諗住再食啦。再食咪快啲好咯，點知我追住食啊，即係可能好短時間再食咧，就變咗我食咗佢唔減輕。因為咧，我哋話我哋都要根據身體嗰個節奏、個症狀嘅 pattern 去用嘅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好似搽藥膏、食西藥咁樣，我食咗止咗佢，我再食就可以繼續控制佢。其實咧，我哋要等佢轉差先食第二劑，因為其實佢一路回落緊咧，你唔好係咁俾力佢。有時你俾係咁，即係你玩千秋，你喺度俾力佢，
咁人哋要推完，你會盪噶嘛，係咪？你有得佢盪完之後，你先再俾佢唔夠力處理啊，你先再俾下劑佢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哦，我心急啊，哎呀，我想快啲好啊，咁你俾完一劑，可能佢搖兩下咧，好似有啲好啲啦，你又再係咁俾多力佢，咁其實咧佢就變成咧都冇回落，就要再做嘢嘅時候，個力度太多，個作用力咪反作用力咪越多咯。咁你就會反而會阻礙咗你嘅正常嘅回落嘅。所以咧，題外話咧就係當我哋話答題，點解佢要問我哋食咗一劑跟住要報告嘅咁？因為佢食咗要報告之後，我哋要決定佢幾時食下一劑。咁如果佢食咗有回落嘅話，即係或者療劑能夠對應到你嘅症狀係相似啦，所以能夠產生咗症狀嘅反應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有好轉反應嘅，有啲人可能冇好轉反應嘅，一食就呼嚕嚕嚕咁啊落咗去。有啲人咧就係輕微推起咗，輕微加重，然之後回落。咁唔緊要嘅，總之如果佢有回落嘅話，而個方向都係啱嘅話，即係都係重要嘅嘢先處理咗先嘅，佢都係啱嘅就要劑。咁我哋就要喺佢下一次再想轉差嘅時候，我哋先再食下劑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真實嘅操作啦。咁所以咧，喺我哋話用療劑嘅時候，點解要 report 啊？點解你之後報告啊？跟住你食咗劑，跟住你要解釋俾個病人聽。哦，其實你而家係好緊定差緊。咁其實隻療劑係啱嘅。咁只不過咧係需要喺幾時？可能你舒服咗2個鐘。咁你第2個鐘嘅01分之後，你開始又覺得痛咯喎。咁就係話你可能要2個鐘頭重複一次啦。呢個就係劑量與重複嗰度所教嘅，就係話我哋要跟嘅 case 去建議翻個病人點樣用。咁其實呢個 logic 咧係喺真實嘅情況真係會咁樣去操作，就唔好好似我咁嗰陣時冇人街住我噶嘛。有個師姐開咗俾我，跟住我就正啊，即刻好好多啊。但係我嗰晚冇 update 人哋，冇 update 我冇 update 人哋，跟住。師姐亦都冇特別提我，你唔好係咁食喎，咁我又冇喎，咁我嗰晚咧就好動盪啊！跟住第2日我見翻呢個師姐，跟住佢話：哎呀，梗係啦，你唔好追住食啊嘛，咁樣啦。咁嗰陣時候係未讀家居嘅，因為咁所以咧喺我自己感受當中咧，水銀咧係一個好，即係如果你揾啱咗咧，你真係拯救咗嗰個人嘅，真係好辛苦嘅水銀嘅狀態。咁咧真係嗰條脷咧係會有呢啲凹凹凸凸嘅。跟住咧，又真係好容易出血嘅，同埋個口好多血腥味嘅，係啦，夜晚流汗啦，呢個公仔係咁，因為佢對冷熱敏感啦，佢嘅情緒都好敏感嘅。咁我揾咗呢個咧爆露嘅公仔咧，啲牙咧，我嚟 remind 大家佢嗰種犀利啊，嗰種勁嘅情況。OK，好啦，咁大家要好好記住呢個水銀。